煲奶好味嘅漢堡包啊！係啊，好味啊！好味嘅湯蜜士啊！唔好食嘅啦。咁呢個早餐好豐富，有呢份立立同歐巴天，嗰支利賓都唔納，係要利賓納叫提子汁啊！嗰支利賓納7月過期㗎先，而家仲未過期。咩啫？呢個都唔係提子汁，呢個咪係提子汁。利賓納檸檬水啊！你不立檸檬水。利賓納檸檬水，又哇，有阿華田，仲有利賓納檸檬水添，睇下利賓納檸檬水啊！點用啊？你冇去咧識即係點用啊？阿華田。呢個就呢個就提子汁或者你嘅利賓納檸檬水啦，跟住呢個都係利賓納檸檬水或者提子汁啦，就係咁啦。多謝，所以你咪俾我睇好味㗎，你哋識咧都可以煮㗎，拜拜。我唔記得咗我話幾時過期啊？7月啊！係啊。